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李卓橋。今日呢，我要為大家介紹嘅係空中客車 A330。不過呢，我哋今次呢係會同大家一齊砌嘅。好，廢話唔多講，開始。首先，如果你屋企呢有一啲零件嘅話，咁你呢就可以攞一啲零件出嚟。例如呢兩嚿呢我就當佢係飛機嘅引擎。我快度先。之後呢，呢個就係飛機嘅轆。好，咁我哋呢就開始啦。先攞我哋需要嘅，先整咗個框架佢先。好，開始。仲有，開始啦！嗱，框架，呢個好似唔需要。咁我哋開始，首先我哋攞兩個啊，四粒嘢嘅，OK。好，之後呢，兩塊板要咁大嘅喎，上面係4嘅。呢個長度呢係4邊4粒嘢。咁如果佢嘅闊度呢就係6粒嘢，OK，冇問題。兩塊嘅，好，放喺度。咁我哋呢要攞呢嚿嘢，之後黐喺度，即係第一塊板度。之後呢要攞一嚿2粒嘢嘅 LEGO 黐喺度。好，之後呢我哋就攞6粒嘢嘅 LEGO，即係呢個2條咩色都得，黐喺度。之後呢另一塊板都黐喺度。好，完成咗一半嘅框架。之後呢我哋整個機頭呢我哋要少少板啊。佢嘅長度呢係2格闊嘅，兩粒嘢嘅長度。之後呢佢呢個闊度呢就係佢嘅闊度呢就係4粒嘢嘅兩個。之後呢疊喺一齊黐埋。之後呢我要兩塊薄嘅2粒 LEGO 咁樣。之後呢黐嗱個機頭就整好啦。咁我哋就黐上去。好，恭喜個框架呢我哋就整好啦。之後呢我哋呢就整轆先。轆呢我就攞呢啲。嗱，先攞4嚿呢啲嘅磚頭4粒嘅。好，咁我哋呢就黐上去。好，個轆呢就大功告成啦。好，之後呢就係個機尾部，飛機嘅尾部就呢攞兩個呢個，之後呢攞一個長嘅，佢嘅闊度呢就係8個，佢嘅長呢就係2粒嘢，佢闊度呢就係8粒嘢。咁首先我哋將呢個黐喺度，唔係呢個太鬆啦。咁我哋將呢個黐喺度先，咁樣黐。之後呢個呢又係一樣，咁樣。好啦，個機尾嘅呢嚿嘢呢就整好啦。好，而家呢就整機翼啦。機翼係呢兩個。之後呢，機翼呢要攞多嚿呢個頭先講解過嘅。之後呢，我哋要攞2個闊度係8粒嘢嘅，長度係4粒嘢嘅板2個。好，咁我哋呢就咁樣。之後呢，呢個呢要黐喺度。注意呢度呢係黐4個架啫，黐4粒嘢啫。OK， 呢度都係。嗱，中間呢度呢要有咁長喎，各位。OK， 好，各位，我哋嘅機翼呢就整好啦。之後呢，我哋試下組裝下先，呢啲組裝下。我哋先組裝個引擎。個引擎呢就要黐喺度啊，各位記住黐喺度，即係咁樣黐啊。
呀，即係黐喺呢啲板嘅中間 ，OK， 每邊咧都有3粒嘢嘅，3粒嘢，好飛，好之後組裝全部嘢先，好，我就開始組裝，到時一陣間咧再整飛機嘅嗰個頭頂。好，首先各位要將呢個黐喺佢哋嘅中間喎。之後咧呢個嘢咧，我哋暫時一陣間先用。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攞啱啱整嘅輪胎，應該黐喺度先啱。好，咁樣啦，就係咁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咧整個板，攞兩個。嗱，我哋攞2條啱啱講解過嘅板，好。咁我哋咧要攞個嘢，就係呢個三個嘢，上面咧個長度咧係2粒嘢，個闊度咧係3粒嘢，好。要咁樣黐喎，各位，黐，剩翻下面呢度2粒就得啦。之後咧呢個咧就黐喺度。好，個機頂咧就大功告成啦，各位耶！之後咧我哋咧就準備整個機尾嚇，機尾嘅翼車度。我哋咧要一個正方形嘅板，薄嘅，之後咧2個長嘅板，上面嘅長度咧係2粒，呢度嘅闊度咧就係6粒。要2個呢啲，咩色都得，好。即係咧，我哋要黐喺度啦，咁樣黐，各位。之後咧，我哋就攞出我哋機尾，黐好，好啦。而家剩翻最後一個嘢，就係呢個前輪，即係轆個轆。好，而家開始組裝。首先我哋攞2粒嘅嘢，即係呢個。觀眾們咧應該都知道係咩嘅。好，咁我哋黐上去。仲有呢個薄嘅，好，都係黐喺底下喎，黐喺底下唔係上面喎。之後咧個飛機咧個前輪咧即係個轆就黐喺呢度，唔係黐喺呢度啊，係黐喺呢啲一粒粒嘅車度。OK， 好啦，咁樣咧就整好啦架飛機。好，嚟試下飛先，起飛試下先。各位起飛試下先，嚟！哇，各位你睇下佢識飛啦，好嘢！咁咧，我哋咧就成功學識到整一架細嘅飛機。下一集影片咧，我會教大家整一個波音747嘅客機嘅型號客機，我會教大家整嘅下一集影片。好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係李卓橋，記得訂閱我視頻同埋點讚。咁樣咧，呢啲點讚同埋訂閱咧，就係你哋支持我做呢啲影片嘅動力。希望大家可以鍾意。我係李卓橋，拜拜。